我哋會去一間咧喺工廠區開嘅餐廳，佢通常咧下晝咧4點鐘就閂門㗎啦，係啦，佢淨係做早餐同埋午餐嘅啫。好，而家過馬路。好，呢個工廠區就喺荃灣我哋屋企附近嘅工業中心嘅隔離位嘅。好，我哋跟住阿思陽行啦。呢間餐廳有咩特別㗎？呢間餐廳咧，啲嘢食係比較好食，但係有啲貴。我一定要揀啲冇咁貴嘅嘢。嚇，點解要揀冇咁貴嘅？慳錢啊嘛，晚餐佢要食嘅，但係晚餐我哋飯就唔計錢，只係計餸。所以咧，所以我哋唔好浪費食飯啦。哦，好啦，我哋就慢慢行咗去啦。好，等陣可以介紹下個餐廳嘅名嚇，你同佢買下廣告啦。好，到啦。呢間餐廳叫咩名？Come Coffee。OK， 好，睇下有咩午餐食。望下先，唔好遮住。你睇完你想揀咩餐啊？入到去再揀啦，好啦。好啦，我哋入。入去再講啦，好啦，拜拜。等陣第二條片。